OK， 我哋而家好快做一個 room tour。Come on， 因為我哋今次係首航啦，所以咧係特別多禮物㗎。首先有呢兩個啦，呢兩個可能有 show 嘅時候可以嘿嘿嘿，又或者係配下線啦。我見到啲人咧當線咁樣配啦。跟住佢呢度都有張 welcome 嘅卡咧，係寫住歡迎我哋係首航啦 ，Maiden Voyage。跟住仲有兩個杯，一袋嘅磁石 ，in case 咧你冇預備咧，佢都好細心啊，有晒呢啲磁石貼啦。顏色筆啊，俾小朋友有顏色啦，都係一個首航嘅磁石貼啦。跟住仲有一個 passport 套啊，勁細心啊！